大家好啊，何Wing又翻嚟 Budweiser 嘅现场啦。呢一度当然又要多谢翻英格兰超级联赛指定啤酒 Budweiser 赞助我嘅赛后评啦，同大家饮杯先。我哋今日拣咗车路士对李斯特城，大家都明点解，因为好重要嘅前四争夺赛事嚟嘅。嗱，车路士呢场波咧成功攞到三分。叫做復仇成功啦，因為啱啱足總杯決賽咧就輸咗俾呢個對手嘅，但嚟到英超咧再見翻呢個對手嘅時候贏到，依家車路士上到第三位嘅啦，咪攞翻前四嘅主動權啦，咁啊拉士嗰場贏埋阿士東維拉咧就肯定攞到前四嘅資格，咁呢度咧就希望佢哋可以做到啦。咁講翻呢一場嘅賽事咧，其實車路士都真係絕對有理由去贏呢一場嘅賽事嘅。咁不過喎，我今日就選擇翻咧係批評咗佢哋先，再稱讚喎，讚一定讚嘅。但我想批評咗先，點解呢？因為車路士今日嘅失波咧，其實係同啱啱嗰場足總杯決賽嘅失球方法好類似噶。咁既然都係同樣嘅問題，同樣嘅失誤，咁都係要批評下先噶。嗱，留意啦，兩場波咧都係後場猜波出咗事，失誤俾人哋打反擊嘅。而當中咧，同樣都係詹士呢一個打偏右中後衞嘅球員咧，係交波嘅時候選擇得唔係咁好所導致嘅噃。嗱，足總杯決賽嗰一場咧，詹士係直接交咗俾對手啦，嚴重嘅失誤啦。咁今日其實有啲進步啦，佢都算交到俾個隊友叫高華石嘅球員。咁但係其實咧，佢選擇交俾高華石咧，都唔係話咁好嘅選擇嚟㗎咋？點解呢？嗱，佢交俾高华石之后，你就会见到高华石其实已经进入咗被品智型围住嘅局面啦，有三个球员都围住佢嘅，而且仲有个球员咧系一直紧身盯住高华石嘅背脊嘅，咁会点啊？咁即系高华石咧系冇办法转身，冇办法面向前面嘅，而且咧系受到紧密嘅系接触，咁嘅话咧高华石犯错嘅机会就变得大咗噶啦。嗱，可能你會話啦，喂，高華石自己咧係推甩腳啫，咁呢個狀態唔好，啱啱復出同詹士無關喎、哦。高華石佢係自己嘅選擇有問題喎、哦，同埋亦都有可能就係對方有啲犯規嘅嫌疑嘅。咁你話啦，交俾高華石係咪真係好有問題咧？咁但係你會發現，你交咗俾高華石之後，高華石真係處於問題當中、麻煩當中，唔能夠即時向前傳送差過半場，而且咧仲有一個好大嘅因素咧，係可以解釋到唔應該交俾高華石嘅，就係、是、有更加好嘅選擇咯，有更加簡單安全嘅選擇，就係位於詹士嘅右邊啊，艾斯帕利古達呢個隊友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交俾佢嘅話咧係安全得多，因為當時艾斯帕利古達係完全冇受到對方球員嘅干擾，係比較冇咁逼劫啦，對方唔會話好似緊盯住高華石嘅背脊咁樣樣啦，艾斯帕利古達咧係可以面向前邊，冇人懟住佢噶，咁所以咧，如果詹士能夠簡簡單單交俾艾斯帕利古達嘅話，艾斯帕利古達就可以好快咁樣猜過半場上到佢咧，問題就解決，唔會失波噶咯喎。咁但系咧，詹士就係咁樣選擇啦，結果就問題出現咗，所以咧呢、這個都算係詹士喺選擇上嘅問題嚟噶。嗱，其實呢個波咧就下半場失嘅，不過上半場嘅時候，詹士係好多時都能夠簡簡單單交翻俾隊長艾斯帕利古達，而成功咧係猜過半場做到快攻添嘅。但係去到下半場，突然之間佢呢一次咧就選擇得唔係咁好，反映咗咧，他應該是打這個位置來說呢未算是很適應、啊、其實我都絕對同意他打這個位置呢是被他用來防守華迪的、啊、你都真的會記得到他防守的時候都非常稱職，他速度追到華迪，他也包到很多靚位，其實令到華迪真的沒有啖好吃的。不過講到進攻呢，詹士又變返成一個係風險啦。佢防守絕對幫到手，但係進攻呢，佢後場猜波呢偶然就係有呢啲咁嘅問題啦。咁所以呢，足總杯嗰場波呢就係、是、咁樣樣輸嘅。今日英超呢都係咁樣樣輸嘅。不過今日嘅英超呢，車路士能夠入到兩球波，所以就贏返一場嘅賽事嘅。
嗱，講到咧就係車路士點解能夠入兩球波嘅時候，就即係開始讚車路士咯噃。主要嘅原因就係佢哋嘅教練到槽反省咗啦，改善咗啦。我哋而家望一望嘅正選陣容先。嗱，車路士今日嘅左邊 wing back 咧就並非速度緩慢嘅馬高斯亞朗素啦，唔係足總杯嗰個陣容啦，而係有速度嘅哲維爾。今日上半場第一個快攻咧，負責衝入禁區射門嘅就係哲維爾啦。而下半場打第一個快攻咧，亦都係哲維爾有速度落到底線嚟傳中嘅，咁啊產生到角球，角球咧再繼而產生入球嘅。咁而且咧斬角球嘅嗰個亦都係哲維爾啦。嗱，呢球波咧亦都充分反映咗我足總杯決賽賽後評所講嘅理論。就是話我理解翻要用詹士打右邊中堅去針對華迪，咁所以咧隊長打右邊 wing back 就已經係攻守平衡嘅唯一選擇喎。但係咧就係會搞到右邊嘅速度唔夠啊嘛，所以你左邊嘅 wing back 咧一定要用翻有速度嘅哲維爾掟翻暈佢，產生一個叫做咧就係補救嘅係方法。補救翻咧就係右邊唔夠速度嘅問題，咁結果啦，車路士今日第一個入球咧就係解釋咗呢一個原理嘅。車路士咧差過半場嘅時候咧，即刻打個快攻啦。咁但係咧右邊嘅隊長咧就暫時未夠速度上到去，要啲時間喎。咁所以就靠住左邊有速度嘅哲維爾落咗底線先，上咗去先，傳咗中先，咁起碼咧就做到個攻勢上去先啊嘛。產生到咧就係補救嘅作用啦。嗱，傳中咗之後咧，就終於都有時間等翻隊長上到嚟啦嘛。咁嘅話咧，就輪到隊長可以做埋嘢參與埋啦。咁今次咧，佢就繼續壓迫，咪產生到角球咯。你諗下啦，如果咧左邊係用馬高斯亞朗素令到兩邊都咁慢，兩邊都唔係話好落到底線嘅時候，完成唔到呢一個嘅快攻，做唔到傳中球，咁隊長其實都冇時間上嚟㗎啦，根本都做唔到攻勢啊嘛，咁咪即係都參與唔到壓迫，搏唔到角球，搏唔到角球就冇入波啦。咁嘅話咧，就產生唔到補救嘅作用啦，咪變翻咧足總杯決賽咁樣樣咯，兩邊擂鬥擂咯。嗱，另外啦，進攻點方面咧，咁今日唔用足總杯正選嘅師爺字做超級連結人，用有速度嘅佩連射亦都相當關鍵。咁所以車路士咧一開波三分鐘就經已做到第一個快攻，八分鐘咧就第二個快攻，21分鐘咧第三個，27分鐘第四個，32分鐘第五個。嗱，五次嘅快攻咧都可以成功入到咧禁區裏邊以射門作結嘅，即係完曬完整成個攻勢做到曬出嚟噶。而第三次嘅快攻咧，天冇雲啊，仲曾經將個波送過入網窩裏邊添，咁可惜咧係越咗位咯。咁而且咧，五次嘅射門當中咧，都分別來自唔同嘅射門球員，包括哲維爾、簡迪、天母雲南、Mason Mount。嗱，足以證明咧，就係今日啲快攻嘅人手咧，就係足夠啦。有人手咧，有速度咧，上曬去參與到啦。咁所以有唔同嘅人咧，可以射門啦。咁包括當然就係前面三個進攻點都夠快嘅，佩連石嘅快手快腳咧，都幫到手，真係咧比呢個師爺字更加啱打呢一類型嘅比賽品種。咁嘅話咧，就唔使好似足總杯決賽咁樣樣啦，前面得翻兩個人唔夠快，甚至咧有陣時得翻天母雲南一個咧孤軍作戰。嗱，我啱啱所講嘅咧就解釋咗點解之前嗰場足總杯決賽賽後評我並冇批評天母雲南，因為當時我真係唔覺得天母雲南係獨食啊嘛。因為都講過啦，佢真係唔想獨食噶，佢係被逼獨食嘅啫。因為當時都解釋過係冇人上到去幫到佢咁滯啊嘛。咁但係調翻轉頭，你今日就同佢平反到啦。今日有翻足夠嘅兄弟上到去幫到佢，佢咪變咗唔使獨食咯。留意翻三分鐘嗰個快攻啊，佢就做超級連嘅人推上去禁區頂，佢冇獨食自己再去噶。佢見到左邊哲維爾有空位，佢交俾哲維爾噶。所以天母雲啊！佢都唔係話亂嚟嘅人嚟嘅，佢見到有位都會交波嘅。其實坦白啲咁樣講啊，天母雲南今日嘅表現算係咁樣樣㗎啦。雖然我都好同意大家所講，佢技術真係好曳啊，佢有時會失波啊。咁但係佢有時失咗波之後咧，都好多時會翻去回防幫到手。我記得上半場啊，佢失咗波喺中圈之後，即刻掟翻去咧，就係左邊幫哲維爾補翻個位，成功攔截噶。咁哲維爾都多謝佢噶。咁所以呢個球員咧，其實算勤力噶啦，佢係算係
將近保住的人嚟㗎啦。咁我哋其實咧都係可以俾翻啲機會佢繼續咧，就係、是為車路士爭取啦，表現落去嘅。嗱，雖然咧好多數據咧佢都麻麻地，例如佢係全英超最多越位嘅球員，咁但係啦。佢其實都係全英超博到十二碼最多嘅球員嚟嘅噃，咁今日去到下半場咪就係靠佢嘅努力博到個十二碼，拉開個紀錄，奠定勝局咯。佢唔博呢個十二碼，贏唔到嘅噃。咁所以咧都要稱讚翻咧，就係天母雲拿今日嘅付出啦、努力啦。嗱，我哋真係要飲翻杯咧，去多謝佢咁勤力嘅。嗱，雖然啦，車路士今日入球咧都係角球啊，十二碼就並冇我哋所講嘅運動戰入球。咁不過啦，我都認為車路士今日咧係值得勝利嘅，佢哋真係贏到優勢啊嘛！啱啱我都講咗啦，上半場佢哋一共有五個非常成功係入曬禁區而有射門作結嘅拜功攻勢啊嘛。同一時間啦，李斯特城上半場係完全冇同類型的進攻機會嘅，係冇嘅。所以在呢一方面睇咧，車路士係完全咧係壓倒性嘅。呢、一個來回高速球嘅比拼當中咧，車路士高下立見嘅啦，係壓倒性呢個李斯特城嘅。點解？嗱，唔用呢個馬高斯阿朗素，用有速度嘅哲維爾，唔用斯耶治呢個冇速度嘅球員，用佩連射呢個快嘅球員。就是主要的原因啦。咁可能你會問嘅，會唔會係車路士佢有復仇決心啊？嗱，我同意有呢一個因素在內嘅。咁不過，如果你連基本嘅速度都冇嘅話，其實你有幾大嘅決心都未必有用。嗱，今日呢一場波佢就有基本嘅速度啦。咁所以佢始終都係做到嘢啊嘛。你足總杯嗰一場，你連基礎嘅速度都冇嘅話，你嗰啲咧叫有心無力啊。但是今日有基礎速度呢，你呢啲呢就叫做有心有力啦。所以呢今日嘅復仇呢就有心有力啦。嗱，至於點解李斯特城呢係完全上半場冇快攻嘅機會呢，嗱，原因呢就係佢哋嘅進攻點班底喺輪換嗰度真係冇車路士咁厚㗎。嗱，我哋又望一望返個陣容啦。拜尼斯嘅受傷呢影響非常之巨大啊。嗱，兩個月之前呢我經已同大家講咗啦，呢個球員受傷啦是可以成為李城今季沒有前四的原因的。咁冇咗呢個速度型嘅球員喺前面啦，去輪換啲球員嘅話咧，就變咗你一想俾呢個伊恩拿祖休息嘅話，就要用馬迪神啦。嗱，馬迪神係屬於進攻中場嚟嘅，而且速度咧就冇伊恩拿祖咁快，所以整體咧就拉慢咗個速度，而且你變成正三角形喎，咁即係你唔夠正前鋒喺前面衝擊對方嘅後防線嘅，咁所以咧就變咗打快攻或者反擊嘅能力就係大減噶啦。嗱，講到呢一度咧，可能你又會問嘅，既然李斯特城今日打唔到咩快攻反擊，咁點解佢哋仲要去壓迫同車路士打個來回高速球呢？去壓迫俾車路士未有快攻嘅機會咯，而佢哋自己冇快攻能力啊嘛，咁咪好蝕底咯。嗱，冇錯啦。我喺呢個咧就係獨家預測當中，我都曾經分析過李城嘅形勢啊。雖然都發現啦，佢哋都好想贏。贏呢個車路士去確立前四嘅位置，避免夜長夢多，呢、這個諗法都正常。咁但係始終打完足總杯決賽就係個事實嚟嘅。你短時間內要再同呢個對手打多一場嘅話，喺大家嘅休息時間都一樣嘅情況底下，李成點都係輸咗輪換嘅班底啊嘛。你輸咗輪換嘅班底，咪變咗你係少咗呢一個咧，就係球員休息時間咯。變咗咧，你唔夠休息，你前面就唔夠快噶啦。前面唔夠快嘅時候，你打呢個來回高速球咪蝕底咯，一定就係唔啱打來回高速球去壓迫噶啦。咁但係李成佢都係主動去壓迫喎，所以今次就輪到李成自殺啦。嗱，上次足總杯決賽啦，車路士速度唔快，都去打來回高速球就叫車路士自殺啊嘛。但係今次輪到李成速度唔快，都去夠膽死打呢個來回高速球，咪即係輪到呢個李成自殺啦。喂，原來咧自殺都可以禮尚往來噶喎。其實李成今場根本是有辦法可以避免輸波的，就是只要不要主動壓迫就可以了，收縮防守區域，好像亞仙奴那樣，不要被車路士打快攻，送傳統三中堅結構的車路士入主攻陷阱，再呢就是打一個呢就是速度緩慢的假對攻，互相控球在腳，李成控球在腳呢
就係、是、變咗可以變形做四二三一個噃。嗱呢一度要留意翻啦。嗱，你睇下車路士嘅陣容啦，車路士今日冇呢個奧道爾咧，其實面對密集根本唔識變形噶，反而李斯特城係有條件變形喎。留意翻啦，就係、是、右邊嘅位置啦。阿爾拜頓係可以進攻嘅時候變形上去做進攻點噶嘛，喺右邊。而呢個咧就係、是、卡斯坦尼咧就可以由偏右中堅變成右後衞嘅，咁嘅話咧佢亦都可以助攻嘅喎。咁嘅話咧係四二三嚟個噃，呢個畫面咧就呈現咗李城嘅變形效果噶啦。李城咧係會贏到個變形能力嘅，因為車路士冇變形能力啊嘛。李城咧係唔會好似車路士咁樣入主攻陷阱嘅，速度緩慢假對攻，互相面對密集咁嘅比賽嘅節奏、比賽嘅方法、比賽嘅品種就可以放大李城嘅優勢，再放大車路士嘅缺點。但係如果打來回攻足球就調翻轉噶啦，就係、是、放大李城嘅弱點，放大車路士嘅優點啦。所以李城主動壓迫去打來回攻足球呢一著真係好愚蠢啊！嗱，我諗啦，李斯特城咧應該係贏完足總杯決賽之後信心過大啦。佢哋諗住著翻同一件波衫，對翻同一個對手，用同一個方法就可以對付翻車路士。呢種諗法真係太過天真啦，完全冇考慮到咧，其實車路士係可以用第二啲人噶嘛。咁呢一度咧就要歸咎翻於李城嘅教練啊羅渣士嘅問題啦。我相信咧佢賽前做沙盤推演做得唔夠多啦，唔夠仔細啦，所以往往咧你會發現呢個教練啊打大戰嘅戰術都麻麻地嘅。嗱，可能咧咁嘅話都係會令到李城今季冇前四嘅原因嚟噶。咁亦都咧就反映咗啦，李城啱啱攞足總杯冠軍，其實咧都係因為車路士自己本身有問題嘅啫。咁不過稻草咧，佢嚟到英超反省咗咧，就唔同曬啦。嗱，我哋陣間咧會繼續讚稻草嘅，呢一度咧我哋同稻草飲翻杯先啦。嗱，兩個教練比拼啦，呢兩場波咧一人贏一場，咁但係個分別咧就係、是。稻草咧見到有問題咧會反省，但係咧羅渣士係唔會對應翻個現實咧去改變噶，所以就係話稻草會改變，羅渣士唔會改變。咁我都認為咧就係稻草略勝一籌啦，就係級數上咧係高啲嘅。咁你話啦，有冇得可以挑剔下稻草今日嘅表現咧？都有少少嘅，就留意翻咧就比賽嘅去到最後咧，佢嘅調動咧就慢咗啲，呢度咧可以挑剔下嘅。原因咧就去到89分鐘嘅時候，你會發現咧對方有黃金機會嘅。點解呢？就因為當時車路士咧，佢哋係前面嘅反擊點開始攰啦，開始攰咧就唔夠反擊打翻出去。你開始冇反擊出去嘅話，你後邊咧長期收縮防守咧就久守必失嘅。所以當時咧你會見得到列卡度彭利拿咧就落到右邊嘅底線啦，地波傳中啦，係曾經產生到佩雷斯。禁區裏邊嘅黃金機會啦，呢一個波咧關鍵啊，佢射高咗嘅。如果唔係佢射中嘅話咧，哇，2-2喎！嗱，2-2會有啲咩問題啊？相當大變化啦，2-2即係打和，打和即係車路士贏唔到。車路士贏唔到咧，係即刻由第三位跌落第五位噶，因為我哋啱啱都見到利物浦贏咗波啊嘛。所以呢一球波射唔入咧，都真係可以幫到車路士留到第三位。咁點解呢一球波真係會出現呢？我啱啱都解釋過啦，就係、是、車路士咧前邊唔夠反擊點，咁所以咧大家都會即刻明白噶啦，係應該要早啲調動，早啲更換前邊嘅反擊點，補充你嘅體能，補翻速度，打翻反擊，咁就可以避免到臨尾久守必失嘅。咁呢一度咧，我就建議稻草其實要早啲咧，就係、是、換入奧道爾呢個速度型嘅進攻點啦。咁但係佢冇咁樣做啦，你會發現咧就奧道爾嚟到季尾啦。就係、是、唔受重用嘅，好多人都問我點解啦？會唔會係佢哋嘅態度有問題？奧道爾一向咧，有陣時就有態度嘅問題嘅，有時啲係訓練散懶嘅問題嘅。咁我哋希望唔係咁樣樣啦。嗱，有人問我噶，奧道爾如果真係有呢啲問題嘅話，佢會唔會離開咧？車路士會放棄佢咧？咁我嘅睇法咧就係、是、一來我希望佢唔好有呢個態度問題之外啦，其實我都會睇到咧。奧道爾是屬於車路士比較少有的類型球員，他是一個正式的邊線進攻球員，綠葉球員來的，車路士當中就比較少這些球員的。如果你說今季放棄他、將他賣走，但是的話你都同樣要買回兩個類似的球員回來的。
咁所以你放棄佢嘅話咧，其實都係有啲麻煩嘅。咁倒不如希望咧就鞭策下佢，等佢可以咧進步，幫車路士繼續打落去仲好啦。咁我而呢一度咧，亦都更加希望咧就是、自己可以繼續留喺 Budweiser 呢度繼續同大家做賽後評嘅。咁希望啦，我哋可以繼續做落去啦，因為今次嘅合作真係非常之開心嘅。我再一次咧就係、是、同大家飲杯先。咁希望啦，我哋未來快啲再見啦，拜拜。